喂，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call 齊人馬咁啊！杜拜田泰安經典杯，我哋好多話題喎。係啦，嗱，雖然咧聽晚有谷草賽事啦，冇錯。咁但係再次提醒大家，呢個節目咧從來都唔係以貼士做主導嘅。冇錯。咁當然都會分享少少啦，但係通常都係想同大家傾下即係馬圈大小事啊，有啲咩需要值得關注嘅嘢咧，我哋都盡量喺度同大家分享下。係啊，慢慢探索下其他話題啦。你聽心水啊咩？你聽陳華棟又得，聽其他人又得，好多俾你選擇嘅。嗱，我諗大家都知道啦，中東嗰邊都好麻煩啦，咁啊又打仗又成啦，咁依家滯留咗田泰安，咁啊蘇慧賢，咁啊同埋馬主門嘅朋友啦，係咪？但係其實好多工作人員咧，即係例如馬房嘅手足啦。哦，係喎。係啊，馬房始終你隨行噶嘛，你星龍區過去，咁另外就馬會嘅一啲工作人員啦，都留咗喺嗰度。咁而家總計即係就叫做26個人咧，就停留咗喺杜拜嗰邊嘅。不過之前我哋都擺咗上call 馬 Facebook 都已經有新聞稿發布晒26個啊，全部取得聯繫啊。即係所以我成日想，我就係想帶出一樣嘢啫，即係我哋依家。你冇新聞賣嘅時候，即係喺香港嘅賽馬裏邊啊，有時啊，咁你咪蘇慧賢啊、田泰安佢哋喺嗰邊，當然個個都係有個焦急擔心嘅心情啊，有啲咁，但係其實工作人員嘅範疇上面係好多，呢啲係擺咗喺水面浮咗面嘅人嚟嘅啫。係咁頭先你所講馬房工作人員啦、操嗰個啦、拉住隻馬嗰個啦，咁跟住仲有 broadcasting 咧，亦廣播事務部咧。咁你有導演啦，有 audio 啦，有 camman 啦，有主管啦，即係你係好多人喺入邊仲做緊嘢噶，阿圖啦，係啦，咪咯，即係所以其實喺仲喺度做緊，即係呢啲，即係阿圖你都知啦，係咪？咁有啲係你冇見到嘅，佢哋都喺默默耕耘緊，咁啊，希望佢哋一切都平安啦。咁就而家咧。杜拜嗰邊咧就叫做恢復有限度嘅航班升降啦，咁但係頭先見到就國泰嗰邊就話暫時杜拜嗰邊嘅航班咧可能就要停到4月嘅。有限度嘅升降，但係跟住依家就停，即係14號啊，好似停到停到14號，冇記錯的話。咦？但係田泰安翻唔翻，趕唔趕得切咧？嗬？咁就而家都仲係未知之數啦。咁但係有聽聞咧，真係聽聞啊，呢個我唔肯定啊，就話。book 咗禮拜3機票嘅，即係一關人等。咁但係點樣係咪直飛翻嚟香港？相信唔係啦，可能有啲轉折啦，或者係其他航空公司啦。咁比較慘嘅就係佢本身咧喺澳洲嘅新市場任賽咧，就有匹坐騎嘅活頓之先嚇，咁就冇計啦，因為都幾肯定係即係趕唔到啊，亦都唔想冒呢個風險。結果就即係交咗俾羅頓。哦，咁啊，因為係咪隻馬個磅比較低啲？咁啊，所以都咁冇計啦，咁啊。梗係安全為上啦，不過有時好兩難嘅，即係調轉嚟我自己身在其中嘅時候，咁可能話俾你聽，喂可以上機啊，冇問題啊，安全噶。跟住後尾可能喂打仗嘅嘢冇保險包噶喎，即係可能後面補一句，但係咧保險又唔包嘅，你夠唔夠膽上機？真係講真。即係你呢個係好兩難噶，即係先唔好講話，即係有啲咩意外啦。係，當然大家都唔想噶，係啊。delay 你10幾個鐘啊，嗰啲冇得賠，其實都係幾慘啊。對佢哋嚟講個成本、時間都係好大嘅成本咯。當然工作嚟嘅，咁啊，即係都冇計啦。但係我都話有位啊，安全嘅，但係保險唔包。如果係咁啫，我意思係，我自己都喺屋企諗，我夠唔夠上呢架飛機？即係我真係我自己都唔知。咁但係你又要做嘢喎，要搵食喎，跟住假設其他依家26個啊，假設即係全部都係可能25個都話上機嘅，咁你唔通唔上咩？係咪先？其實係焗上嘅，亦都有啲可能，即係我自己套咗落去嗰個心態裏邊諗就係。好難去諗㗎，即係一定係有冇十住十尾㗎啦。呢個位可能大家都焦急，大家都好想即係離開咗嗰個環境先。咁可能一啲風險可能都需要冒呢樣，我都覺得係即係少少兩難局面咯。咁啊，祝願佢哋都平安翻嚟先啦嚇，個嘅即係安安全全啦。咁啊，其他就但係禮拜日田泰安啲馬照入紙嘅喎，即係可能都希望趕及禮拜日嘅賽事啦。咁但係可能都要穩定啲，即係。替補方案，應該咁正路嘅。頭先你講呢啲嘢係風雲色變嘅，冇人知，即係冇人知道嘅。你突然之間
又咁冇呢個係完全唔知。開頭話假設啦，話可能買禮拜三機票啫，咁佢跟住又轉嚟轉去又唔得，跟住國泰嗰度又話停到唔知幾時，咁呢個真係唔知道。所以就算你照入紙嘅話，都應該係要設後備騎師啊，個穩陣啲嘅。咁又都幾有趣啊，因為安裕咧本身就 book 咗田泰安嘅嗰場2班千八啦。咁啊馬主黃生咧，就喺網上面就即係同大家交流下喎，佢就話祝大家一馬當先。我睇到嗰條某宣傳片，我嘅即係有時我即係嗰日啊，嗰條宣傳片又間高升梁生啊，又仲有咩馬氣泡啊、浪漫方面、金鑽貴人等等一路落去Michael 佢哋啦，跟住一路落，咁啊跟住我喺度睇下個咧，即係你唔 roll 機咧，我同你講過啦，我嗰日落去講現場嗰度咧，啲人一揸機拍咧，個個都即刻就唔同咗噶啦，即刻收斂啲嘅。嘉應高升，其實平時唔係噶嘛，好似你咁嗌到，我嗌到咁有 cam 一影咧，自然會唔同咗嘅。但係咧，我見到黃生咧，佢就唔係嘅，佢就雀躍好多嘅，係，所以有機會可以，我都想約佢做下訪問，傾下偈咯。佢網上面依家有咩講啊？佢好活躍嘅，咁佢就問安裕咧，好活躍話有唔知邊個行埋咗落去影下相係咪啊？都係，佢好多其他嘢講嘅，都好搞笑嘅。咁今次佢就即係叫徵求下大家意見啊。安裕不過田泰安如果真係翻唔切嚟，揾邊位好咧？安裕貴福特，你又田泰都係南非嗰啲。田泰安、氣威森、霍雲星。如果咁樣嘅話咧，我寧願梁家俊有冇話跑？梁家俊應該要跑知足常樂。係喎，打邊爐啊，知足常樂喎。周俊樂我覺得幾好啊。嗱，我唔係貿然去講嘅。係，當然我知道啲騎練合作可能好少交收或者成，咁總有一日都要㗎。係，冇錯。可能第一，周俊樂近排個勢真係幾好。同埋佢隻馬本身都有翻咁上下件頭嘅，咁你變咗有時啲馬有翻條頸咁長，就有翻咁大隻咧，手長騎師咧，即係我覺得梁家俊就係呢類嗱，佢唔同潘明輝同楊明倫嘅喎，佢哋矮身啲、短身啲喎，咁但係咧梁家俊同埋周俊樂咧係長手長，即係有時大馬咧佢食到落去，咁同埋呢隻馬係跑拉屎咧係要撻佢嘅，所以我覺得嗱喺呢一兩場裏邊咧，講真，我覺得田泰安嘅發揮咧就可以再好啲，絕對係。但係即係咁，但係證明咗佢係一隻要撻要比嘅馬嚟啦。我覺得周俊樂近排手風咁好，又食得起呢類型大少少大體型嘅馬咧，我覺得呢隻馬其實都可以揾佢試一試。如果你話孭到135磅頂磅咁計啦，咁揾翻啲重磅騎師少啲死磅咧，我覺得會係好啲嘅。咁所以如果真係要我揀咁計啊，我會諗麥文堅嘅，因為近排個手風好順啦，好多馬房支持佢啦。另外佢自己做磅亦都係比較重稱啲嗰啲啦，佢又做124嘅頂盡都要，123咧應該唔得噶啦。咁如果係咁呢啲咁有硬功嘅騎師咧，我都會幫到隻馬。同埋冇嘢諗啊嘛，你隻馬有幾多，我同你跑幾多。我睇功嚟嘅啫嘛。係佢都不過咁，我又覺得喺個死榜上面又未必諗太多。因為佢原本都已經諗住揾田泰安。係啊，佢田泰安都死榜多，一定係死榜多。跑活頓之先110啊，係咯，本身。我當你唔係114、113，佢都已經做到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死榜，我覺得喺佢嘅心態上就未必係最大嘅計算咯。咁當然啦，死榜3榜，我度馬概念咧，我覺得好緊要嘅。係有呢個真係好多唔同嘅睇法啦。有啲人就覺得咁135磅就135磅，係唔係即係其實都一樣？我嘅睇法咧就係人喺放鬆狀態，同喺肌肉繃緊嘅狀態，個磅係咪完全一樣咧？唔一樣。我覺得咁樣。一個人飲醉酒佢攤咗喺度，搭喺度，同你冇飲酒嘅時候，都仲會浪一浪。即係你要稱一個飲醉酒嘅人咧，因為你當個馬鞍啦，成份搭咗喺個背脊度，佢唔喐噶啦。咁但係生嘅磅就，我覺得有呢個係唔同嘅。嗱，我哋就冇乜一啲好實質嘅研究數據喺手啦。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對睇馬嘅時候嘅一啲少少嘅諗法咯。亦都即係假設，譬如試習咁，亦都以前有啲人會
試閘嘅時候特登擺啲圓塊攝入，可能好耐以前啦嚇，等佢重稱啲，窄，跟住就試得 OK 咯喎，咁都即係啲人練跑步，因為綁啲沙包啊，綁啲腳啊咁樣喺度跑，咁你就自然覺得咁都 OK 咯已經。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點解見習學員啲 A 仔出嚟訓練嗰啲試習都哇成日都喺前面輕磅啊嘛，分鐘100磅唔夠，係咯，擺前啲走咁你都唔理你啦，佢即係有呢個分別咯。我覺得呢個第日可以再多啲探討，深入研究下啦。咁啊，安裕就嚟緊會跑啦。周俊樂係咪田？我希望嗱，我會試下揾麥文健嘅。如果真係要考慮的話，OK，咁就啱過去嘅賽事啦。香港金杯跑咗啦，咁就香港經典杯跑咗啦。香港金杯有冇啲咩特別想睇啊？冇，300一撕落去就有啦。哇！1分59秒幾，癲嘅真係大佬8歲喎，即係咁犀利喎呢隻馬。羅馬勇士即係真係非常非常非常厲害。日本又贏你，沙特又得，沙特又得啦嚇，跟住澳洲又贏，即係走嚟走去坐飛機多過坐車過跑馬地呢個評論，我覺得好好。佢自己啲細仔都估唔到，即係咁犀利，即係。難得一隻咁好嘅馬，我真係覺得呢隻馬好犀利，好犀利。我有啲外地嘅朋友即係講笑咁講啊，佢話你肯定係傷咗螺絲落去度，你咪傷個摩打落去度，咁犀利嘅咩？8歲馬真係非常厲害，非常厲害。即係一撕落去就已經嚟了啦。嗱，咁另外啦，都有留意到就澳遊氣泡啦，咁好似輸得就哇，好似翻到嚟冇晒喎。你有咩睇法啊？一嚟步速好快啦，嗰場真係好快步速啦。嗰隻美麗同鄉喺前面都唔知做咩，突然間咁犀利，懟到咁快。咁所以個跑法上，我覺得唔算話好啱佢自己 pattern 嘅。咁但係當然啦，你話翻到嚟最後冇威脅，即係甚至乎係近乎收停啦，我都覺得係有啲出乎意料嘅。我覺得睇你站在一個非投注者定係投注者角度去睇呢件事啦嚇。佢係有心機跑嘅，我覺得開頭一咬住2踏第4。都跟住你浪漫勇士啦，入彎就諗住喐，一喐落去，咦，唔係嗰樣嘢喎，變咗佢就已經，都順住走。所以有時咧，你好難嘅一個投注者嘅角度，我買咗你就因為盡量同我跑晒去咁樣，第4我都要。你條規例係應該咩全力催策到終點咁樣咩，咁你都可以咁樣講。我唔敢話唔合理，咁當然就係，咁但係如果佢馬再係咁打落去，佢都係咁多跟住翻去彎咗，所以有時好兩難，我都覺得呢個位。如果我係馬主嘅，我都唔想你打死我隻馬，冇用㗎。我第日會咁。佢依家最緊要就係跑完之後冇事，冇乜大問題啦。係啊，冇事。咁你留得青山在就仲有機會。我覺得咁樣反而個心理上面對隻馬，我全部循隻馬作出發點啫。我唔會作咩投注者出發點，唔會咩乜。我淨係會係咁樣諗。但係。你亦都帶出個問題咧，啱啱我完全冇諗到，我嗰日已經睇到就係，即係跑完之後，咁你美麗同鄉喺度做乜嘢咧？好誇張，即係你係咪傻咧？即係點解要咁樣跑嘅咧？我好少會咩？我唔明點解要咁樣跑。因為我自己上咗口，當日一見到佢喺咁前咧，我已經即刻問個朋友仔話：佢成個生涯有冇試過係1111㗎？應該冇。冇，次次喺後面喎。唔係佢記錯咗美麗傳承係嘛？美麗傳承又可以嘅。唔係我明，可能佢想拗前啲，跟住留翻一留上咗口，起碼佢留唔翻，留唔到啦已經。咁跟住就形成咗一個咁快嘅。哇！如果呢場馬大家都定下又會點咧？我真係真係可能係另一個光景嚟㗎啦，冇人知嘅。咁但係結果個賽事就咁樣展開咗啦，而翻到嚟就。羅馬勇士展現佢好強嘅能力，澳遊氣泡咧就係跑唔出水準嘅。1600董事杯，2000香港金杯，嚟緊就女王杯，遮打杯。女王杯會跑嘅，3冠尾關就遮打杯2400。OK，2400就係跑連頭先嗰3個系列啦。女王杯啊，頭先講4月啊，嗰場係2000嚟嘅，咁啊，即係我諗。安排個路線都係咁噶啦，照計就好合理嘅，即係對呢隻馬部署留喺香港應該都係跑呢啲噶啦。OK，咁啊，香港金杯就我諗其實大家都已經認為係咁樣噶啦，浪漫勇士噶啦。好啦，咁啊，另外經典杯咧又出現一個
好特別嘅嘢喎。即係一大經典啊！因為14號贏馬喎，14號即係最低分嗰隻啊，紫荊盛世贏馬，我都幾 surprise 嘅。即係大家都覺得羅富全今年有機會喎。跟住好有趣嘅，一跑完，跟住啲朋友就話：當年達龍區熱門追，就妙算達人喺前面放贏。今年就數字天文喺前面放。熱門點知就後上嗰隻紫荊盛世贏。咁好多朋友好多即係諗法啦。我覺得，我真心覺得，如果啲練馬師係咁犀利咧，即係計到咁盡咧，咁就都唔使點練馬噶啦。冇啦，再咁樣諗呢啲嘢彎噶啦，會好容易。即係不過個諗法啦。我哋呢個 call 馬就唔會從呢個，即係如果你係抱呢個心態嚟睇，我哋就唔使啦。可能會失望嘅，你係啦，你唔使啦。我從個馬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啫，即係洛飛贏咗咁，羅富全點交代啊？如果你嘅假設係咁樣，咁點搞啊？即係冇可能嘅，根本大佬跑咩賽事啊？依家係啊，即係根本就我就算低班賽我都唔認為會係咁，我唔係話高班賽咁，但係紫荊盛世嘅進程咧，都真係幾點樣講咧？戲劇性咯，係咯，佢幾戲劇性，我真係覺得係。因為嗱，首先啦，1月11號嗰場馬咧，佢就跑第2嘅。咁而其後咧，馬會就出即係新聞稿啦。1月14號跑第2。1月11號。1月11號3條1。係啦，跑第2。跟住之後再1月18號跑咗場第4啦。係。再去到2月14號贏馬嘅。情人節。係啦，咁然後2月21號，香港賽馬會就發咗個新聞稿啦。就話即係驗出紫荊盛世喺1月11號跑第2嗰場馬咧，就有一啲禁用成分嘅。OK。係啦，咁就係原來係1月11號嗰場第2嗰場，並唔係贏馬嗰場啊！要再次提醒大家，並唔係嗰場嘅。明白。咁嚟緊就3月10號會研訊啦。因為嗰個化驗報告就交咗俾甚至乎外國嘅化驗所去處理添。係啊，會。咁所以個化驗時間都比較長啲。咁但係一嚟啦，2月14號嗰場贏咗馬，係因為中國心退出啦。係尾場。係啦，因為中國心退出，而嗰場中國心係好大機會係熱門嚟嘅，因為個進程好好啦。冇錯。咁所以先至有得跑啦，嗰隻紫荊盛世，咁啊保入咗。結果贏咗馬，加到76分，先至搭到呢個經典杯尾班車14號身份。然後再打贏馬嘅。哇！呢件事真係點計都計唔到。哇！真係好戲劇性嘅，真係我都覺得。太誇張。後備補唱贏咗嗰場馬，夠分先至跑到呢場經典杯。再贏埋，好啦。不過條線我覺得有啲奇怪啦。係1月11跑完第2，2月14贏完，跟住2月21公佈翻佢1月11嗰次跑第2嗰次係驗到有 hand cream 定係咩成分嗰啲咁嘅。我唔記得嗰個學名啦。係啦，咁我哋應該係唔記得嘅，應該係唔識嘅嗰啲，好難會識嘅。咁點解？喺嗰個研訊結果未公布之前，而呢隻馬又可以再跑咧？即係依家贏咗，我純粹喺度討論緊件事啊，係咪點解會咁樣嘅咧？可以，即係佢嗰個機制上面係不嬲可以咁樣嘅，唔通係？嗱，我真係唔係好記得有冇啲先例係咁樣。因為如果係咯，即係後來發覺再有其他後續嘅話，咁牽連咪會好大咯。係啊。係啊，冇錯啊。牽連就好大噶咯喎，到時咁就哇！而家我都唔係好明白，係咪即係話過往係有啲同樣做法就係唔緊要啦，俾佢跑完先啦。因為我淨係嗰場見到有嘢啫嘛。咁其實你計落翻，佢冇講啫。咁1月18、2月14，我甚至乎啱啱3月1，我哋係 expect 冇嘢噶嘛。而家係或者未驗到，或者其實係冇啦。咁但係究竟係咪喺未有一個好完整嘅聆訊之前？都未必要俾佢報名咧。我覺得呢個都真係有商榷餘地嘅，即係因為佢咁樣會產生一啲疑問，會令到人哋覺得好奇怪咯成件事。因為我就覺得係牽連會好大咯。如果再有後續，係啊。如果佢話唔係喎，原來今次贏完翻嚟咩，咁你點算啊？點包表點兜底啊？你都唔知。同埋佢依家係咩喎？3月10號喎。3月10號研訊。3月10號再係研訊佢嗰1月11號嗰次。即係你係未搞掂嘅喎，咁我都覺得哇，咁呢個係咪你嫌疑？但係又唔係嫌疑啊，嫌疑我唔可以假定你有問題㗎。咁但係佢係公佈咗佢係有呢個問題出現過，係即係話呢個都係我都諗唔明喎，真係有啲拗頭。咁但係而家總之
長馬就跑完啦，係贏馬就當然要加分啦。佢14號一定要加好多分啦，結果就加咗22分嘅。唔係我希望大家明白，就算馬主都係啦，紫荊咁多馬喺世界各地好多馬都有啦，即係香港都好大力支持啊咁樣，但係我純粹以事論事啫，即係話佢咁樣啊，點解可以咁樣報到名咁樣跑？呢個我都覺得係我自己跑完之後，我都覺得應該要多加向呢啲方面了解多啲，真係。係啦，咁啊經典杯自己勝晒啦，咁然後小鳥天堂咧，小鳥天堂就一出閘已經喺後面啦，咁因為我自己喺投注上咧，我就唔係話特別中意小鳥天堂，咁結果就冇揀到，咁一出閘慢咗已經覺得，係咪真係咁樣咧？我聽到一聲咯，我跑緊馬，我帶住個 headset 到一開閘嘅時候啊，我哋都係嗰啲字眼嘅啦，來去都。咁好啦，依家就話慢閘啊，俾人壓住嚟跑啊，又濕濕地啊，咁即係結果翻到嚟有嘅啫嘛，隻馬有，但係依家好多時我哋睇到咧，啲騎師扭閘，咁啊，我哋只有兩個方向埋嘅啫，第一或者馬周身喐。第二就話個騎師慢閘，其實係咪真係嘅咧？我所指嘅係喺慢閘，一隻馬嘅慢閘唔係淨係得呢個範疇，撳開閘嗰個都好緊要。係啊，即係試閘員究竟係有冇真係俾到充足機會佢哋有個公平出閘咧？我唔係 challenge 佢哋啊，即係我哋專業啦。係啦，我哋討論呢個事件啫，即係我純粹係討論，個個都喺度鬧。搞錯啊！何澤堯跑到大賽，震都震埋啦，有乜又成？金槍六手跑過啦，點會跑你咩大賽？驚你乜嘢啫？跟住又漏閘啦，跟住又個個係咁懟佢咁啦。何澤堯呢都係咩噶啦？一個丁冠豪咧跑親大賽唔得噶，即係我唔可以咁樣去係好膚淺啊！咁樣即係大家都進步啲，唔好咁膚淺啊！咁樣漏閘，咁試閘師喺嗰個 moment 裏邊。究竟佢要兼顧到啲乜嘢嘅咧？即係以往係會唔會有呢個事件？去到呢啲賽事，你會特別留意邊啲馬，定係一個哇？我唔得，我14隻，我一個人得一對眼，你又要14隻馬睇晒，究竟嗰下邊樣我喐？呢個係時間 timing 嘅問題，真係都我都唔知點樣講？何澤堯個報告就話，即係隻馬喺閘入邊煩躁不安，係啊，令佢即係必須呼叫施閘員延遲開閘嘅。咁件事就冇發生到啦，因為嗌咗都照開咗啦。咁所以就導致咗呢個慢閘個事件嘅。唔係咯，即係所以我就以前都試過噶啦。即係當然我唔係話佢哋唔專業啊，即係冇嘢係絕對可以做到嘅。大佬佢都係得一對眼，得一隻手撳個掣咁。以往我哋見到唔知一開閘慢咗咧，跟住嗰啲騎師都擰住面口噏噏噶啦，已經即係來去去都係嗰啲字眼㗎啦，大家明啊？即係我又覺得好我想大家唔好咁膚淺喺度，何澤堯漏閘啦，丁冠豪你跑大賽唔得啦，即係唔好講你丁冠豪以前跑簡炳池嘛，咪一樣咁樣有大賽跑過。丁冠豪自己跑嘅時候都贏過經典一哩啦，即係呢啲係 bullshit 嚟嘅，即係廢話。咁就係嗰個撳或者嗰隻馬捉。咁佢啱啊，聽唔到你嗌，咁佢真係佢承受壓力撳掣嗰個都大，係冇錯。咁但係形勢就係咁樣，真係冇辦法。但係小鳥天堂應該唔換人吧？唔會啊！馬主已經一早講咗，係唔會換人嘅。正賽即係一定會係何澤堯嘅。唔係，即係唔關佢事啊！根本就你有時啲嘢夾就係咁噶啦。你唔諗下，谷埋你嗰段爆得咁勁嘅時候，你唔話何澤堯好嘢，好彩你夠位，好彩你忍啦，即係唔可以咁噶嘛，有道義噶嘛啲嘢。係啦，咁但係瑞盛人生就轉明啦，結果就翻嚟就唔得啦。咁潘頓又要睇下有冇坐騎喎，定係打比賽冷板啊？我都唔知。如果瑞盛人生跑嘅話，都跑埋啦，係咪？都冇咩包袱啦。咁不過咁。瑞盛人生有全名，你係知噶嘛？係啊，全世界都知噶啦。係咯，公布咗噶嘛，係有噶嘛。不過唔知佢幾時發咁解啫嘛。冇錯，呢個係真噶。咁我覺得呢啲又唔關騎，又唔關練嘅事。咁嗰隻馬係有健康嘅問題，講乜都冇用噶啦，係咪？咁但係一嚟香港已經同你整咗300粒咯，即係特別獎金。嗰個特別獎金已經係幫咗好多手噶啦。
咁而家經典杯跑完之後，好似就為打比留下更多懸念喎。仲有啲咩跑得嗱？我覺得隻標誌魚就跑得好，跑得好， OK 梗係跑得好啦。我不嬲都好中意呢隻。但係小鳥天狼都勁㗎，臨尾真係，因為佢真係好多意外啊嘛。但係隻馬可能真係唔係咁中意俾馬壓住嚟搞咁耐。我簡單啲，我就覺得佢成嗰日個情緒根本就唔穩定，所以都跑唔出水準。喂，但係咁，2000喺呢邊起步喎，仲多人喎，可能仲大鑊㗎。終點牌係啊，仲近觀眾席啊。唉，所以有時咧就係咁啦，做跑馬講馬我哋都係現場就係現場，所以呢啲係好緊要。臨場係嗰啲馬點樣啊？紮嚟紮得好唔好喺度咬到白晒啊？啲馬神色係點啊？其實呢個真係非常重要。係啦，咁又小鳥天堂即係憑個底質叫做湧翻啲上嚟啦，所以我覺得佢全日都唔係好在狀態，結果就跑得唔好。我覺得係 forgive run 嚟嘅。蘇智天文咧，蘇智天文就嗱，我哋上次賽前我就睇得好高噶嘛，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第四都唔失禮啊。哇，佢都真係頭千4分22秒82，好快1分46.2，好快嘅。即係如果咁樣情況下，呢個第四我覺得唔失禮嘅。你打比係咪仲會咁樣咁快步速？我唔敢肯定，真心。似乎唔會咯，我覺得。係啊，喂，甚至乎天星跑唔跑成問題啦，而家。我見佢最尾一轉腳冇啦，起碼都。係啊，即係呢啲，我覺得都仲有好多唔可以蓋棺定論嘅，我覺得真心。太多嘢，尤其是其實仲有啲馬搏住，可能跑打比你見都未見過，好出奇咩？見都未見過跑打比，好出奇咩？之前都嗱，你從事賽馬行業咁多年，唔記得我冇記性㗎，反總係會有啲馬係真係甚至乎一落地就直接跑打比都有嘅。邊隻？邊隻？大家自己查留言提醒一下大哥先。咁而嚟緊咧，可能真係會有一隻。OK，咁由玉龍集團啊，張月勝先生名下嘅展鴻志啊，咁就佢係有報名即係參與打比嘅，即係俾咗嗰個延遲報名費添嘅。OK， 延遲報名費加入。係啦，17萬冇記錯的話。OK，係啦，已經係報咗名，但係呢一刻佢係連評分都未有嘅喺香港。見過㗎咯喎，我。因為佢係2月10號先落地。嗱，有一招咧，我就覺得好奇怪，一招8.59分，即係走晒啊！嗰個馬場都冇晒馬，封晒㗎啦已經。咁我屎忽痕，我仲喺度。咁喺度等錯啊！我見到點解有隻馬喺 quarantine 馬房行出嚟嘅？跟住一大圈錯，即係騎啦咁樣。咁我睇下咩馬嚟嘅咧？原來嗰隻就係展鴻。我 check 展鴻志咩料啊？點解會喺 quarantine 馬房過嚟？係啊，兜晒圈咁樣喺嗰邊出嚟騎嘅咧？原來佢係一隻咁嘅馬嚟。係啊，咁而好多即係如果有留意開嘅朋友咧，可能就會大概知佢外地底細係點樣啦。佢就喺上年嘅道樂錦標咧，嗰場2級賽2000米咧，係贏緊 King of Thunder 嘅。King of Thunder 排第3。幾月份啊？上年睇下先，上年嘅4月。咁 King of Thunder 係邊隻咧？邊隻？就係當時轉播賽叫雷王，而家喺香港叫數字鐵馬。哦，係咩？冇錯。哇，佢贏佢嘅喎。係啊，即係展鴻志喺澳洲係贏過數字天文嘅。OK，咁其後展鴻志自己有冇買贏先？其後展鴻志係嚟香港之前最後一場咧，就係25年，即係上年12月啦，就跑咗一場 BM88嘅，即係評分指標88嘅樣賽。然後就嚟香港嘅。咁所以我估計，雖然而家未有評分啊。因為2月10先落地啊嘛，咁未有評分。亦都嚟緊會試閘啦，我相信都應該評到83、84左右。喂，好得意喎！2月10號啊，跟住落地啊，嚟香港，跟住我2月20號見到佢仲喺 quarantine 馬房，係啦，因為希斯喺呢邊，佢係喺呢邊，咁啊因為要可能過檢疫嗰啲，係冇錯。2月20號出嚟騎，跟住2月23號開始出大圈啊，係啦，終於跳啦，即係叫31。即係慢走啊，咁即係咁啊，跟住再跳咗課，閘都未試過。3月22號就跑打比，係啦，3月2號先第一課拍跳，閘都未試。嗱，佢咁都幾得意。Touch wood 試閘唔合格咧，就趕唔切㗎啦。係啊，好大機會趕唔切啦，應該話。咁我都覺得呢個都又係戲劇性嚟嘅喎，真係。係啊，即係如果唔好話贏啊，係啊，我跑近其實都幾癲啊，呢度。係咯。
哦咁短時間啫喎嚟香港，我就係奇怪我點解佢買嗰度出嚟？其實我有拍片啊，所以我夠膽講我自己睇過噶嘛，所以我就覺得好奇啊！原來嗰隻馬叫展鴻，只不過展鴻威咧又爭啲啊啱。所以有時買馬又係嘅，即係買馬呢啲嘢，張月勝先生唔多馬，大佬你成個玉龍。我以為你話張月勝先生唔多錢。嗱咁講喎，有錢同冇錢嘅分別，我唔係話張生啊，有我自己嘅定義咧就係有錢人肯跌嗰啲先叫有錢。肯花費先有錢，真嘅。有錢人連1蚊都同你拗到足嗰啲，就等於冇錢冇分別嘅啫。即係好多朋友話黑卡啊，黑卡唔係有錢就有嘅，你要肯使先有嘅，你要肯使錢，人哋先會出張黑卡俾你噶嘛。你幾十億、幾百億身家唔喐嘅、唔用嘅，冇用，點會有黑卡俾你啫？係咪先？所以有啲人同我一講，喂呢個都有錢，你隻係咪跌先啦？跌，我唔係話。佢錢，唔係要跌俾你，亦都係啦，即係喂，有啲人咧好得意噶，有啲人會跌俾某一類人士嘅啫，淨係會。咁我好奇怪就係，佢話有錢肯跌先係有錢，冇唔肯跌嘅同冇錢有乜分別啫？我覺得仲石嗰個咩轉穿牆轉啊石頭轉唔穿嘅，咁你都冇用噶啦。但係即係我意思係，我唔係講張生吓，咁佢咁多馬城，我哋嗰次去 Magic Millions， 我同阿肥仔阿韓 Byron 係咁都睇到人哋哇，咁你諗下買馬有啲撞實，即係知道家境高升嘅唔會賣俾你啦，知道金草60更勁唔會賣俾你啦，咁就係咁多馬都直嚟咗去展鴻威，都係爭啲，又呼吸有聲試過，又心律不正。不過好彩啱啱呢場咧都跑翻個位置，係叫做跑翻個位置啦。所以唔容易噶，真係有時呢啲好講，我就成日都講就係嗰個馬主運都好緊要啦。係啊，咁啊張生喺香港暫時就叫有展宏陀贏過馬啦，咁但係就不幸離開咗我哋嘅啫嘛。不過我都好期望睇下呢隻展鴻智會係點樣，即係佢有贏過數字天文。咁短時間係啊，可能落地第一鋪就係打比，哇！呢啲真係喂，應該可唔可以插到嗰個神操片落去？都喺你頭先講嘅時候，應該就會出現咗。哦，OK，好，咁啊，其他就黃寶莉又開始騎翻啦。係啊，黃寶莉就已經係即係啱啱某亦都即係公佈咗啦，佢已經係適合策騎噶啦，即係可以出翻賽添噶啦。咁啊，睇下嚟緊就有趣喎，因為袁幸儀會翻嚟啦，係咁就好罕有地香港就會有2位女將同時在陣啦。OK， 咁啊都密切期待啦。咁啊，其他有冇咩聽日講下啲賽事備忘咯？你有冇咩賽事備忘？心水你就自己諗啊。賽事備忘其實就冇乜嘅，提下啲多寶啦。3T 就有250萬，咁啊第一口馬 T 就有25萬啦。OK，因為聽日嘅賽事咧，我覺得都偏為平淡啲嘅。哇！聽日啲馬真係講真，水準都真係幾普通。3班千二拆組出唔滿喎。唔知係咪因為睇咗啲大賽咧，即係較為高級水嘅，即係有落差即刻。係啦，變咗哇！有啲場合我根本都揀唔到馬，直情係好難揀嘅。弱組多咯，即係睇落都好多，即係唔係話有近績嘅馬，我就都幾難搞嘅。如果想睇 tips，可以睇賽馬 KOL，因為小弟今集做，可以同邊個做啊？今集同 Gigi 做。哦 ，OK，你會同真啲人做都係靚女嚟嘅。咁係可能佢哋淨係揾靚女咧，所以你界定咗佢哋個個都係靚女。係啦，佢哋個個都係靚女，同埋我咧就野獸嚟噶嘛，要突顯下佢哋嘅美啊嘛，啱唔啱先？係啦，咁同埋記住 Patreon 條 link 喺下面啦，冇錯。每次賽日咧，我哋即係都會有一啲大熱門或者熱門嘅一啲分析俾大家啦。冇錯，睇下嗰場可唔可以話避開啲熱門啊，或者呢個熱門其實好穩陣，值得咁熱嘅，冇錯，大家都可以有啲參考啊。好啊，咁啊，聽日開跑時間就6點8個字，冇錯，6點40分。咁啊，今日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記得我哋啲片你睇咗嘅話 ，like 同埋 comment、share， 好冇 ？subscribe 就一定要 subscribe 噶啦，冇錯，呢個好緊要啊。咁啊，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繼續努力嘅原動力啊。好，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贏多啲啦，大家拜拜。係，再見，拜拜。拜。